大家好，歡迎翻到嚟 The Channel。今日我就帶大家去睇車啦。咁因為琴日咧就發現有一架車咧係十分之抵嘅，就係2009年嘅 Subaru Impreza 咁樣啦。佢嘅價錢咧係3500，車主號稱冇事故啦，但係咧佢又冇整 Carfax 喎。咁因為整 Carfax， 如果我哋呢邊自己整嘅話，都要60幾蚊。索性咧叫個車主咧直接去車房 check 先。如果車房覺得都 OK， 冇換過啲重大嘅嘢嘅話咧，咁咧就再睇 Carfax 啦。咁咧因為上車房睇都係80蚊咁解。今次咧就揾咗咧喺 YouTube 入邊咧都有拍片嘅余師傅去睇呢件事嘅，咁咧就約咗車主1點半至1點9咧就到余師傅嗰度啦。咁而家就要搭車上去 Markham 啦。陣間就同大家講。1 hour later， 大家好啊，已經嚟到呢個車房啦。咁啊，車主都到咗，啱啱師傅 check 過啦，咁就大問題就冇乜，好似咧係個空調咧就整過嚟，見到佢有滲漏嘅。大概咧應該最後一次咧就係漏雪種。咁而家咧就會上架睇車，陳套爛喎，呢啲車架。但係呢啲大問題應該還好，其實都會煩㗎啦，呢啲會有啲咩？即係佢會斷咁樣，突然之間斷咯，要換咯，我係犀利㗎，啲脆晒皮啦。即係咁嘅年份，好對翻佢嘅里數係正常，我又冇用過防修係咁。而家咧就已經初步驗完車啦。咁就主要都係冷氣問題啦，傳動軸有機會要換，同埋嗰個 engine 漏油。咁咧，但係3500嘅車況嚟講咧，已經十分之好，因為通常3500咧買到嘅都係啲炒到溶溶爛爛嗰啲啦。換傳動軸咧，好似400蚊咁上下。咁啊，計油就有得去留，其實大概你當每個月使多20蚊咁上下。咁咧而家就試車，會去試車，咁睇下會唔會有特殊嘅震動啊？因為咧上網睇呢個 Subaru 嘅呢個車款咧，話揸到60、70嘅時候咧，好容易就會有不自然嘅震動。咁睇下呢架車有冇啦。A few moments later， 啱咧已經試完車啊，咁啊試車就冇乜大問題，除咗佢嗰個軚盤咧咁甩皮之外啦，咁但係呢個好容易解決，就係買個軚盤套就應該解決到啦。咁啊冇震動，任何事都沒有嘅。車況相當之好啊，加速都幾快，附近啦就唔可以揸咁快啦。其實我都係試到70咁上下，咁大概都冇乜太大問題。咁已經就落咗訂啦，賣家就會星期一帶我哋去做一個 car appraisal 先。聽聞咧就可以降低嗰個車嘅稅啊，之後就會直接去 Service Ontario 咧過戶啦，就係咁樣。之後再同大家講。A few hours later， 轉眼間就已經翻到屋企啦。星期二咧就會去拎車，咁但係咧有啲嘢咧都仲需要做嘅。第一樣嘢咧，雖然上架驗車咧就冇乜太大問題啦，咁但係咧保險起見咧，我都係會申請個 Carfax report 睇一睇嘅。咁咧第二樣嘢咧就係要買保險啦，因為要有保險咧先可以揸架車翻嚟呢度嘅。第三樣嘢就係要租停車場啦。咁因為咧我哋目前咧係冇車噶嘛，咁喺市中心咧所有停車場咧都係要俾錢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要月租一個停車場。咁我哋呢一度咧就有個平台咧就可以俾一啲車主咧去放翻一啲多餘嘅車位出嚟嘅。咁咧琴日我睇咧就有3個嘅，咁唔知咧係咪真係有啦？咁所以咧就要逐個打去問下啦。咁咧而家首先咧就要搞個 Carfax report 出嚟先。咁啊啱啱睇咗 Carfax report 啦，咁佢就話14年咧有個 collision 發生咗。咁本身以為係小事啦，因為今日咧上架睇嘅時候咧，咁余師傅都話咧，所有嘢基本上都係原裝，冇乜太大改動。咁但係咧，而家發現咧，佢呢個 collision 咧，最尾係 claim 咗成11600蚊加紙。咁我相信應該都唔係一個細嘅 collision 嚟嘅。咁所以我可能咧就問翻車主究竟發生過咩事啦。A few hours later， 好啦，過咗幾個鐘之後咧，事情咧有少少新嘅進展啦。咁已經問咗車主咧，其實佢換過啲咩咧？咁佢就話其實萬幾蚊咧，只不過係換咗 bumper 同埋水箱。咁佢就話係因為全部經正規保險公司去保，咁所以佢都唔知點解咁貴。咁我相信架車都安全嘅，因為今日咧個車主咧其實係帶住佢老公啦同埋2個女咧喺架車上面嘅。咁我相信咧，如果係唔安全嘅話咧，應該都唔會咁搏啦，係咪？第二樣嘢咧，其實個車主已經過咗 safety cert 㗎啦。咁咧其實佢搞咗新嘅4個轆啦，加埋4個新嘅 brake 啦，電池係新嘅。咁同埋咧，佢最後都話佢有套雪胎好耐冇用過，咁其實可以送埋俾我哋。咁嗰度加埋咧，其實都已經1000幾蚊㗎啦。我覺得就算架車唔係真係咁好嘅話咧，咁其實加埋呢啲嘢咧，相當值得去買嘅。咁加上啦，其實今日驗車咧，師傅都話
冇乜特別大嘅問題出現嘅。咁我都相信翻師傅嘅專業意見啦，同埋咧加埋佢覺得價錢咧真係平絕全城啊，好難拒絕。停車場呢個問題，咁附近停車場咧係冇位嘅，就算有位都要係150蚊啦，然之後咧仲要係露天嘅。咁啱咧，我就有同學咧飛咗過嚟多倫多，又係住 house 嘅。咁我就問佢借一個車位，咁咧就可以獲得一個免費嘅1個月車位啦。咁最後一樣嘢就係保險啊。咁保險我上網 search 過啦 ，TD 同埋 Square One。咁最後咧覺得 Square One 真係平得太多，個價錢咧1個月爭成60蚊。咁我報到最後嘅時候咧，但係就網上係完成唔到，咁所以咧我星期一咧打上去問佢個 CS 咧，先至可以接受我呢個保險。Several days later，咁咧而家已經過咗幾日㗎啦。咁其實今日咧就要去交收架車啊。交收之前咧都仲有嘢要做嘅。咁第一咧，首先我哋要去做一個 car appraisal，個作用咧就係可以在於減少俾稅啊。咁第二站咧我哋就會去做 Surface Ontario 咧去直接交收嗰架車㗎啦。咁但係交收完架車之後咧，其實我哋仲有更重要嘅任務去做咧，就係要去翻車房嗰度咧，去維修翻啲必須要維修嘅部分啦。咁呢一 part 咧係應該係會最耐嘅。咁我係要搞到夜晚8點咧先翻到屋企。順便話俾大家聽咧，而家咧其實係9點，咁即係我要差唔多搞成11個鐘咧，先可以搞晒成個工序。 1 hour later，咁長整1個幾鐘之後咧，終於到 car appraisal 嘅地方。咁就而家要聯絡翻個車主啦，睇下佢泊咗喺邊。好啦，大家咁咧啱啱就去咗搞 appraisal，咁咧佢十分之大膽咁樣咧就話蚊係啦，咁我哋需要俾費稅，即係佢當呢個交易嘅價咧係蚊啦，服務費收咗我70蚊。咁而家呢刻咧我就去 Surface Ontario， 咁其實後邊大家見到咧就係雪胎嚟嘅，賣家咧其實就係送俾我嘅，好似咧佢男朋友係唔知係啦，咁啊所以就係咁樣咯。咁咧希望咧1-2個鐘之內可以搞掂啊！應該搞完 Surface Ontario 先至會拍片噶啦。咁咧啱啱就係 Surface Ontario 咧等咗成個幾鐘啦，結果咧去到 counter 時候咧，佢話嗰張 safety cert 咧有搽咗嘅痕跡啊！咁我哋而家就要去翻 safety cert 嗰個 centre 嗰度咧，拎翻張新嘅 safety cert。唯一嘅好處咧就係唔需要再排個隊，因為咧啱啱烈日當空咁樣排咧，排咗成1個幾鐘隊嘅，咁直接翻嚟 counter 度咧就可以直接搞翻手續。咁但係咧都比我想象中咧搞得耐好多。1 hour later，終於搞掂手續啦，換咗車牌，成為咗車主啦。而家咧就差唔多2點啦，就而家要去車房放低架車，咁睇下要搞幾耐，再同大家講。好啦，各位咁咧，而家就已經去到車房嗰度啦。咁咧今日就放低架車先，因為唔知等到幾時啊，咁所以咧都係聽日先過嚟攞翻。咁然之後咧，我就會泊去一個 friend 嘅 house 嗰度，因為咧佢嗰度咁啱咧就新入伙啦，然之後咧就仲未有車，可以借俾我咧泊1個月，就距離我屋企相當之遠啊！咁所以聽日泊完車之後咧，就要再長征2個鐘咧，再翻屋企啦。咁咧我而家都要長征個零鐘翻屋企啦。Several days later，大家好。咁咧，而家我就去拎車啦。咁距離上次我放低架車咧，就已經過咗6日啦。呢6日入邊咧，其實師傅不斷都有同我去溝通嘅。咁除咗一開始要整嘅塵套啦，同埋防鏽工程之外咧，最後咧仲加咗呢個前後車 cam 啊。畢竟咧有保障都好過冇保障嘅。另外啊，都仲有少少插曲發生咗嘅。咁咧就係前車主啊，其實佢有2個胎咧，上面係有胎鎖。而佢又唔記得咗，咁師傅因為要換全動軸塵套嘅關係咧，就需要將嗰個轆拆咗落嚟。咁喺未等到車主 confirm 嘅時候咧，佢就已經爆咗一粒螺絲啦。咁啊成為25蚊。咁好彩啊，車主都揾得翻嗰粒鎖匙啊。最尾咧就交翻去車房嗰邊俾翻師傅嘅。如果揾唔到嘅話咧，就要爆埋另外嗰粒，咁又25蚊啦。咁多樣咧，種加埋咧，總共咧就660蚊。咁詳細咧，我就打翻喺呢一度。咁另外買車相關嘅使費咧，全部我就會打翻晒喺呢一度。各位，本來咧好開心嘅拎車咧，而家咧發現咗好大問題啦，因為咧係呢個座椅後邊啊，大家見唔見到啊？已經 bend 咗落去啦，係上唔翻嚟嘅，因為咧前面呢個咧係電動嘅座椅嚟嘅。
咁咧前後我係試過啊，因為一般咧司機位咧只會校前後。咁咧我朋友咧就唔知點解搞咗呢個掣之後咧越撳越後咧，而家就翻去前啦。上網睇咧係揾唔到有冇任何方法咧係有手動調節呢個功能嘅。問過師傅啦，咁因為師傅可能佢揸嘅時候咧佢都冇校過呢個掣，而前車主佢都話咧唔知道壞咗。咁我唔知係咪真唔知定假唔知啊，係咪？咁因為若果係真係冇手動方法嘅話，咁即係話其實揸咁耐咧，其實大家都冇去搞呢粒掣啦。而家咧就唯有去Subaru度問下，究竟除咗換成張凳換之外啦，仲有啲咩其他方法咧可以搞翻直先？可能唔知收幾多錢，可能收你2嚿水。A few moments later. 大家好啊！大家見到咧，其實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個 Subaru 嘅維修中心啦。好神奇地見到後邊已經整翻好，咁但係其實咧係冇做過任何維修啊，只不過嗰個 service 嗰個人員咧過嚟撳咗2粒掣，跟住佢又好翻咯。實在太神奇。咁我哋就問緊咧，如果要成張換，佢仲有冇零件，或者係有冇淨係 switch 嘅零件可以換啦？咁但係咧，今日咧就應需要整啊，因為咧已經好翻啦嘛。咁我哋就應該陣間會揸翻架車放低。咁而家就等一等睇下佢會回覆到我哋啲乜嘢啦。A few hours later. 咁已經成功放低一架車啦。暫時架車睇落咧就冇穿冇爛。咁睇下之後咧會唔會有啲咩奇特事情發生啦？畢竟咧3000幾蚊架車咧。除咗 expect 行得走得之外咧，其他小毛病咧應該隨住時間會浮現出嚟噶啦。就係講到咁多，下集見，拜拜。